俾啲燃料佢，即係火上加油。嗱，呢啲就係嗰啲油，即係你等嗰把火燒得旺啲。我而家就日日都食嘅。係咩咧？就係發電廠，就係佢供應啲能量俾個細胞。咁你如果個發電廠冇即係供應嘅能量唔夠咧，即係供電唔夠咧，你個細胞都唔方好噶啦。今日咧，我淨係介紹一隻英國保健品俾大家啫，就係呢個咧就係 Q10 輔酶 Q10。但係我想講俾大家聽，呢個係還原型泛純還原型嗱，唔同噶。嗱，你喺出邊街買到佢，只要冇寫泛純還原型，佢就係泛坤。佢就係泛坤，唔係泛純。泛坤咧就係氧化型。咁你氧化型同還原型點解會差咁遠咧？就因為我哋做開油，我哋先知做開油咧。跟住我哋有啲醫生我哋講，喂，你知唔知咧？原來其實點解 Q10 係乜嘢咧？我哋細胞大家知啦，因為我點解佢會叫我做呢樣嘢咁解？嗱，個細胞膜咧就脂肪酸，咁我每一個細胞裏邊咧就會有啲粒線體，個粒線體咧其實細胞裏邊咧有每個細胞會有1000粒。我而家就日日都食嘅。嗱，呢個咧就還原型燒 Q10 啦。嗱，最緊要記住還原型啊。嗱，佢話咩加強型啊，嗰啲總之乜嘢冇寫還原型就唔係。嗱，如果係還原型同普通氧化型個效果咧，爭咗8到10倍咁犀利嘅。但係如果你買啲 Q10 係100 mg， 仲唔係泛純還原型嘅話咧，我哋呢一隻一粒係等於佢16粒。哇！係啊，因為點解咧？你嗰啲佢係氧化型，佢過唔到個胃啊。咁而家呢啲咧泛純還原型咧，佢就有個脂質體，佢跟住再嚟咧。嗱，你 Q10 嗱呢本書嗱，我好中意即係俾大家睇嗱，我唔係我亂咁噏。你睇下 Q10 同你影響嗰個犀利咁犀利嘅。心血管、肺病、支氣管、皮膚病、癌症、免疫系統、先天後天免疫系統不全、牙齦發炎、牙周病、代謝失調、糖尿病、甲狀腺、脂肪代謝失調、膽固醇、體重過重、肌肉組織、肌肉無力、骨科、神經痛、耳朵、眼睛、腎臟不育症、身心耗竭慢性疲勞症、纖維肌瘤，哇！真係咩腸炎啊、老化。樣樣都中，點解咧？就係嗱，點解咁緊？還原型嗰個效率係比普通嗰啲多成8倍到10倍，再加上如果出邊嗰啲嗰個 M 數、M G 數唔夠咧，佢100 mg 咧，其實即係食咗等於冇食。所以有好多人話食咗 Q10 冇反應，就係咁解。你試下食咗我哋 Q10 有冇反應？即係嗱，其實咧個分別喺邊度咧？其實你唔使擔心，佢同其他保健品咧完全冇衝突。佢唔係針對某樣嘢幫你去譬如你針對眼睛啊、針對骨啊、針對肌肉，我唔係，佢係即係所有細胞裏邊咧，佢就俾啲燃料佢，即係火上加油。嗱，呢啲就係嗰啲油，就係咁解啦。即係你等嗰把火燒得旺啲。